早晨，咁嚟到1月13號，咁就啱啱睇完晨操，同大家分享下今日有冇啲咩嘅 fit 馬先。今日咧有一個嘅馬房出嚟嘅馬咧，我都覺得係試得幾靚嘅，就係希斯，係啦。咁有4隻馬咧，大家都可以 mark 定嘅。咁先嚟就 J127就係太陽勇士啦。咁其實呢隻馬都唔係淨係今朝出嚟快跳好狀態嘅。咁之前都已經係跳得好好，亦都最近出到嚟跑咧都跑到個位置啦。咁我覺得今次再見到佢呢個狀態係冇走樣，呢啲馬 keep 住都係長期勇銳嘅。咁之後再出有啲好啲嘅際遇咧，都有機會會繼續跑近，咁大家留意啦。另外就係 J467深紅紅啊，咁呢隻馬亦都係keep 住咧都係好狀態啊。佢以前係一隻比較上偏慢腳少少嘅馬嚟嘅，咁但係嚟到最近嘅快跳啊，或者真係出嚟跑嘅時候咧，都冇話之前咁慢腳噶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啲都係敲緊門嘅馬咧，咁之後再出，我諗大家都會識揀。而第三隻係 K031嘅紫荊拼搏，咁呢隻馬其實喺今季已經跑咗一場嘅啦，已經咁初出嗰一場我覺得都個追勢唔錯啦嚇。咁開咗氣之後，今朝再見到佢咧個快跳嘅力度啊觀感咧，係比佢喺今季未出嚟跑之前好咗好多。咁呢啲馬，我覺得佢今季應該如果保持進步嘅話咧，成績係會有繼續交俾大家嘅嚇。所以K031紫荊拼搏再出，大家要留意。而第4隻馬咧就係 K374呢隻嘅滿樂城，呢隻馬之前俾我嘅觀感係一隻個頭會惡住嚟跑啊，有陣時出嚟跑比賽嘅時候咧會少少片啊，唔係好規矩嘅馬嚟嘅。但係今朝早俾我嘅觀感就叫定當咗好多，同埋叫專注咗啦嚇，起碼都叫做可能自己出一隻馬出嚟快跳，可能冇其他馬影響，就可能個觀感會好啲啦。咁但係叫做唔差啦嚇，咁所以呢隻滿樂城睇下之後再出嚟跑，又會唔會話將個名次會再提升啲咧嚇？咁我諗如果你話玩下啲位置嘅話，呢啲馬未話有走勢俾大家睇到嘅時候咧，都會有一定嘅賠率可以試下溝下啲位置嘅。所以呢4隻馬大家可以留意下，今朝我覺得係幾好嘅馬嚟，4隻都係希斯馬房嚇。好，咁嚟到1月14號咧，繼續都會有一場嘅推介同大家分享啦。咁未講之前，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加多嘅晨操資訊啊，有冇啲咩嘅跟進嘅晨操馬都可以加虎仔嘅賽馬群組啦。又或者喺賽事上邊嘅賽前分析啊，即場虎仔都會揀一啲嘅沙圈好啲嘅狀態嘅馬，俾大家參考去作為投注嘅。咁所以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虎仔啊。咁呢一晚咧，我就揀咗第4場4班1650米同大家分享下。咁都有幾隻係我之前都品提過好狀態嘅馬，希望可以再出叫做攞到頭馬啦。先嚟就6號嘅康昌之星啦，呢隻馬我都跟咗幾次，除咗上一次嘅跑1800米，我都有揀到落去深水埗度，但係我冇揀到咁前，因為前嗰2-3次跑谷草1650米我擺頭嘅。咁當然我覺得谷草1800米暫時嚟講或者嗰一場嘅形勢啊檔位就好唔就佢跑啦，所以我就冇揀到。但係今次翻嚟跑1650米埋滿啲快虎觀感咧都仲係好好，所以呢隻康昌之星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叫做搞隻頭馬啦。所以第一隻揀咗佢先，而另外一隻就揀咗11號嘅古惑大師。呢隻馬跑咗咁多場嘅賽事，我都覺得佢係一隻比較均速少少嘅馬，所以而家即係keep 住喺中距離賽事嚟跑咧，我都係完全合佢嘅腳法啦。都啱佢嗰個嘅走勢。田草1600米嗰2場戴咗個眼罩，好似唔係好幫到手。今次剝翻個眼罩，翻嚟跑1650米。你睇翻佢之前喺118嗰一場咧，其實喺入邊捐上嚟個第2係捐得唔錯。咁所以呢隻古惑大師今次亦都係一個唔錯檔位，大家可以睺下。而第3隻10秒嘅新幹線，咦睇嚟呢隻馬而家踏入6歲之後咧，隻馬就變得比較關速少少啦，就跑1200米咧，有陣時就睇翻個上季就留得比較後少少。同佢啱啱出嚟跑嘅時候有啲唔一樣。咁呢隻馬都而家跑中距離啦嚇，咁今季初出話都跑到個第3，即係有啲 surprise。當然有啲朋友都好叻仔，一出嚟即刻都揀到呢隻新幹線啦。咁今次亦都有個3檔，同埋我覺得呢啲馬本身喺4班都有一定嘅能力，唔需要話一定要落5班，所以新幹線都睺埋。而再揀多隻嘅話咧，我就會中意隻9號嘅君子勝啦。佢都唔係一啲好特別標青嘅馬嚟㗎啦，咁係叫做呢場嘅快馬，我覺得就唔算話太過多啦嚇。咁佢亦都排咗一檔，會唔會話擺得喺前面賺到少少形勢咧？所以都兜埋佢。所以呢場嘅賽事咧，我係揀咗6號嘅康昌之星，睇下有冇機會出頭啦。11號嘅古惑大師，12號嘅新幹線，同埋9號嘅君子勝。咁4隻馬買呢個2重彩複式啦，82蚊，睇下可唔可以扭尾到博到啲好啲嘅分頭2重彩俾大家啦。好，咁今次介紹係咁多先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，拜拜。